而家我哋呢個位置咧就係屯門南延線一個地盤嚟㗎啦嚇。咁呢個位置咧就係屯門泳池嚟嘅。咁而家圍咗板咧就係呢一幅地嚟嘅。咁呢幅地咧係大概咧就係新地最近投到嗰塊嚟嘅。咁呢度咧，但係呢度咧，你睇到咧包住呢個位咧。咁我哋睇翻啲資料咧，呢個框咧就應該都唔係嗰個地盤嚟嘅，係呢個框嘅啫嚇。咁呢個位置咧，16號站應該就係呢個位嚟嘅。咁呢度咧大概應該就會起13棟樓。咁新鴻基咧就大概應該係投資咗都要成60億喺呢度嘅。咁我地價咧就4-5千蚊啦，計埋建築成本咧都差唔多係要1萬蚊一尺。咁但係呢塊地咧就唔係新鴻基食晒嘅，係要分紅嘅。咁港鐵咧都要收翻29% 嘅分紅喺度嘅。咁所以咧市傳啦嚇，呢笪地起好咗，啲樓賣幾多錢咧？都要賣到15,000至17,000蚊㗎啦。呢塊地咧就即係屯門泳池呢塊啦，就新鴻基應該係志在必得嘅。咁大家可以留意咧，新鴻基咧好中意投資喺一啲鐵路沿線嘅上蓋物業嘅。咁例如好似呢度附近咁啦，元朗嗰個咧就有個 YOHO 啦。咁我去到呢個屯門站咧，就係一個 V City 喎。咁到嚟到呢個咧，就暫時仲係叫做16區站啦嚇。咁點解叫16區咧？就冇名嘅。咁因為呢個咧。發展屯門咧就劃分咗好多個唔同嘅區，呢個位置就係16區，咁所以呢個站咧未改名咧，就暫時用住16區呢個名先。咁第日新鴻基呢度咧，可能係一個物業一個屋苑名啦。咁呢個站可能就係叫做呢個屋苑嗰個名嚟嘅。咁呢度咧呢個我而家身處呢個位置啦，就係停車場嚟嘅。咁停車場呢塊地咧應該就未賣嘅，咁但係都好大㗎嚇。咁啊係咪新鴻基嘅即係囊中物咧？機會都好大啊！咁啊點解咧？前邊咧再前少少停車場再過咧，就係一個泊巴士嘅地方嚟嘅。咁巴士咧就係九巴啦嚇。咁九巴咧就係屬於新鴻基集團嘅。咁呢笪地咧就唔係好似大家諗啊，不如炒定九巴咁啦嚇。咁呢笪地咧就唔屬於九巴嘅，係政府租俾佢嘅啫。咁所以咧。就未唔好諗住呢個係將會係好似曼克頓山咁，唔係呢啲嘢嚟㗎嚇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係九巴佔有呢塊地咧，第日可能同政府講咧，佢就比較容易啲，可能啦嚇，容易啲合併埋俾新鴻基去發展嘅。咁啊呢塊地咧，如果你要延伸啊，至到去嗰個九巴車廠咧，呢塊地就好犀利㗎咯喎。咁呢塊地咧係一個屯門嘅好中心嘅位置嚟㗎。咁隔離咧就輕鐵車廠，輕鐵車廠咧係叫新屯門中心啦嚇。新屯門中心亦都係新鴻基嘅，咁所以啦嚇，而家暫時淨係話屯門泳池呢一忽地咧，佢就話好似起呢一個有個商場嘅，咁商場咧就係暫時講緊38萬平方尺，咁38萬平方尺係咪好大咧？咁暫時就唔算好大嘅，因為而家暫時屯門個市中心咧，而家人哋叫做屯門市廣場嗰度啦嚇，咁屯門市廣場就係信和嘅，咁嗰度咧大概個面積咧就係100萬平方尺。咁所以你38萬平方尺其實就相比之下咧就唔算大嘅。咁但係如果你攞埋呢塊地再攞埋另外嗰邊，咁就可能再即係可能第日有條天橋啦，駁落去嗰個新屯門中心咁樣啦，因為大家都係新鴻基噶嘛，咁就變咗好大型噶咯喎。咁其實好多啲發展商咧都喺度諗住去插旗嘅。咁啊，即係呢笪地咧，即係好多人都估到都係新鴻基嘅囊中物噶啦。咁信和咧，其實都想攞嘅，因為信和其實係屯門市廣場嗰度咧，就即係佢哋地盤啦。咁佢呢度咧就攞唔到咧，佢就攞咗隔離，就係風景園咧，即係屯門風景園對面嗰幅，就啱啱就投咗嗰度嘅。咁啊，一陣間就帶大家去再睇下嗰幅地啦。嗱，而家咧我就喺屯門海珠路啦，咁呢兩邊咧都係合併為一個地盤嚟㗎嚇。咁呢塊地咧係俾信和咧以10.89億咧就去投得嘅，咁平均尺價咧就3860蚊一尺啊。咁將會咧起自己一棟嘅建築物，咁咧就大概係咧26層樓高，
咁咧信和咧就唔夠嗰邊新鴻基搶啦，咁佢就搶呢邊喎。咁點解咧？隔離咧海點軒咧又係信和嘅。咁我哋而家拍咗呢條片啦，影到仲係一個空地一片啦。但係你睇翻呢啲片咧，就我哋見到咧，可能係嗰啲歷史嘅見證嚟嘅。除咗咧屯門呢個16區有機會嚟呢個大變天啦，咁屯門工業區呢度咧都有機會大變天喎。咁例如之前我哋頭先所講啦，新鴻基就拍咗一笪住宅地，咁嗰度咧再隔離咧就有九巴嘅車廠喺度嘅。咁其實喺屯門咧，九巴車廠有2個嘅話，咁你呢個啊，咁同埋呢一幅咧應該都係九巴嘅同埋新鴻基咧持有嘅土地嚟嘅。咁而家係一個貨倉用地啊。咁呢個位置咧就係建豐街同建榮街嘅交界。咁再過一條河咧就係屯門站嚟㗎啦。咁佢咧喺幾年之前咧就已經係入咗則咧，就話要改變土地用途咧，就變成一個商業大廈啊。咁隔離嗰個嘉柏中心咧都係會連埋合併埋一齊發展嘅喎。咁所以咧屯門咧喺大概2030年啦嚇，仲有幾年到啦，就真係會嚟一個大變天㗎啦。嗱，我哋先前嗰幾集咧都講 location 啦，咁 location 咧係成日都會轉變嘅喎。咁而家屯門嗰個 location 喺邊咧？咁大家都可能會諗係會唔會屯門市中心啦？咁就係屯門市廣場嗰度啦。咁其實未有屯門市廣場嗰陣時咧，屯門個市中心咧就應該喺新墟嗰度嚟㗎。咁新墟邊度嚟嘅咧？即係有套港產片係古惑仔啊，陳浩南咧就入到嚟屯門講數啊，咁嗰個位置咧就係新墟啦。咁有新墟就自然有舊墟啦。咁舊墟喺邊度咧？就係呢個位置啦嚇，天后古廟呢度。呢個位置範圍咧係屬於屯門舊墟嘅。咁墟嘅意思即係街市啊、市場咁嘅意思啦。咁有冇嘢賣嘅咧？咁以前可能真係好多嘢賣嘅。咁而家咧就一年咧就可能賣一次，就係咧年宵市場啦。咁而家個 location 就係話屯門市廣場啊，嗰度叫市中心啦。咁第日會唔會轉變咧？咁都有可能嘅話。咁屯門市廣場咧嗰個地方都成40年㗎啦，都有啲舊㗎啦。咁雖然佢話而家係好大嘅，有100萬平方尺。咁但係16區咧，而家新地第一炮咧，嗰個商場可能得38萬平方尺嘅啫。咁但係如果你連結埋第日將來可能收購埋嗰個停車場，再攞埋九巴個車廠嗰塊地合併嚟發展嘅話咧，咁嗰個第日唔知會唔會有啲商場嘅喎，再連埋可能對面嗰個新屯門中心又係新地嘅。咁呢個地方咧就合併為一個咧，好似起碼都有 V-City 咁樣啦，或者係好似 YOHO 咁樣啦嚇，將會變成咁樣嘅。咁啲人貪新鮮，或者呢度再靚啲，有啲人口又再夠新咧，咁啊變咗有機會去下咧，就去咗嗰邊噶咯喎嚇。咁個位置會唔會將來咧係成為呢個屯門嘅 location咧？咁啊，大家拭目以待啦。